成日都好想拍 Bob 叔嗰隻 style 嘅遊輪片，今次終於有機會上公主遊輪啦！我而家好似嗰啲奧運嘢咁，翻嚟攞住個牌喺度揈。大家係咪以為上遊輪好貴呢？其實呢都唔貴㗎，至少1蚊都冇俾過咯。因為全部我俾晒嘛。逃生艙喺呢度，認住。咁不如而家直接去令逃生艙坐住先。超好玩，踏落第一步。哇！呢度好似 Backroom 上面，好似無窮無盡咁行啊！佢 sense 到我哋嚟，佢自己 unlock 咗啦。喂，其實幾靚喎！係喎。注意，上船嘅第一件事係要睇安全守則啊，各位！聽唔聽到啊？就係宣佈話佢未搞掂個 safety video 同埋未去報道啊！真係要睇㗎。至少佢未讀名咯，而家。嗱，上咗船之後咧，都唔係即刻開船噶喎，佢會俾你得閒咧就去行下啦，睇下嘢啦，飲下酒啦，然後就會邀請佢哋嘅 entertainment director Welcome to your holidays going north to Alaska. Are you ready? Wow! For the next 7 days, you don't have to do any cleaning. Wow! We are the world. We are the 哎呀，好啦，唔好唱啦，我哋準備開船啦。出牌啦！捉緊啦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雖然好緩慢，有冇人理你啊？冇人理我，睇我唔到。發勁啲啊！好小朋友啊！拜拜。我哋準備過呢條橋啊，呢條叫 Thank you。哇，好難啊！唔公平喎，喂，啲船員點解可以落去嗰個影嘅？我羨慕啊！我哋要喺呢度，我哋啲平民百姓睇下呢度幾逼，你睇呢度。我都係啊！好啦，我哋到橋底啦。出海啦，正式。機鎖俾你啦。白費水。上咗隻船之後咧，即刻就同大家介紹下呢隻船有啲咩玩啦。咁我哋首先嚟到呢隻船咧，正式有嘢玩嘅第一層就係5樓嘅。我哋先嚟講下呢個嘅 Art Gallery 啊，就係買畫嘅地方。咩人會喺船上面買畫咧？我唔明點解要買嗰啲鑽石鏈咯喺架船上面。係咯，喺度買唔到咩？我稱呢個為呃人行啊！呢個就係頭先我哋話唔知點解要喺度買嘢嗰啲地方。係啊，好似船上面有間米蘭站咁。係咯。船上購物第2彈。買。呢啲嘢應該全部都唔會好靚啊！係有冇 shot glass 啊？呢隻杯有幾靚喎？呢隻杯好靚喎。隻杯幾靚，都係嗰啲咯，落咗地我估都買到嘅嘢咯。我哋都係堅守原則，我哋唔會喺船上面買。睇額外錢。哇！有arcade玩喎。你可以嘟呢個，跟住你揀俾幾多錢，跟住就可以抽佢呢啲獎。人㗎，永遠都抽唔到嘅。我哋日本有中過喎。嗰啲係良心企業。去完左邊細路嘅世界之後咧，隔離呢度係大人嘅世界。大人嘅 arcade。少就嘅地方，大嘅就便利家庭。下一程 trip 能唔能夠嚟到就係睇呢度㗎啦，啲人。又發覺到多一個睇波嘅場地喎，呢個巴有得睇波。係啊，總之我哋開個 photo booth 自己上船嘅啦，下晝喺度開到隔離，跟住收平啲，係啊。每晚嘅7點啦，同埋9點咧，呢度就會有大 show 睇嘅。咁佢呢個場咧都幾大，溫哥華某啲細細地嘅場係差唔多 size。而家係 World Cup Under the Star， 唔係 World Cup Under the Ring。呢度咯，呢度有2個池係冇乜人嘅，少人嘅。好尷尬，我哋而家一個著衫嘅方法完全係唔適合呢度嘅。我哋擺到明係睇完波過嚟㗎啦，冇所謂嘅。其實幾靚仔喎個。住呢個跑步。仲要如果好天咧，其實你係望住出面陽光普照喺度跑步，仲可以一路跑一路睇波。要唔要揾人嚟做運動？要啊！
因為食得太多嘢啊！我哋而家一日幾乎係食4餐，係啊，要燒啲卡路里。係啊。17層有咩睇？有3個後生仔玩嘅地方，即係我哋已經唔係呢個年紀就入唔到去啦。係真係後生仔啊先。H3至7或者係呢個有13至17。即係 function 咯，呢個就有錢嘅。而家係有錢都唔入到，因為有係啊，跟住夜晚就係 night club。其實架船幾高喎，真係成棟樓咁。哦，呢度有掉豆袋。哇！打波打人啊！Is it fun? Is it mini golf? How long have you been playing for? Couple hours, couple days. I think we've been here on. You're home 2 days, right? Yeah. There's only one. Oh, yeah, all good. Ah, it's all good. Yeah, all good. 呢個係混為一體嘅籃球、排球、足球場啦。但係因為落雨冇人玩㗎。係。喂，好大風喎！唔怪之冇人喺甲板啦。哇，其實開得好快啊架船。好驚喎！好驚啊！哇，揸實呢部 cam 先，我驚人跌鬼落去。今日住露台房嗰啲人蝕啦，個天氣咁樣。如果成個 trip 都係咁點算？係咯，我想見到係即係海同埋天啊！有啊，我即係 I mean 而家連埋一齊咯。我要藍色有雲嗰啲啊！有人嚟啦，跟住推我啊，係咁。你咪睇得太多嗰啲咩東方快車謀殺案啊，跟住喺架船度掟佢落去啊！Every night in my dream, I see you, I feel you。介紹一輪完隻船啦，我哋都正式遠航啦。咁大家最關心嘅嘢呢，其中一樣當然係膳食啦。呢個就係船上面幾乎全時間都有供應嘅 buffet。我只要你肚餓呢，就可以嚟呢度開餐㗎啦。唔使錢。攞皮咬肚物呢啲咩嚟㗎？我都唔知啊。為咗令你唔好覺得無聊咧，佢哋幾乎每一日都會換一個唔同國家嘅菜式㗎。準備如果差唔多食晚飯咧，通常就會開始收緊啲嘢㗎啦。但係佢嘢食有少少千篇一律咯，即係琴日我哋食嘅又係差唔多。呢個位有啲唔同嘅，係嘛？但係食足7日呢啲嘢真係有啲悶啊！我覺得最好食個餐已經係早餐啊。西式咕嚕肉。但係呢個幾特別喎，炸西芹。pancake 食，因為我哋轉頭要出去食好嘢，食蟹。哇！原來呢度食早餐好開心喎。早餐原來吸引好多咯。係咯，比起晏晝嗰啲嘢好好多喎，同埋有埋呢個靚景，不得了。哇！啲公肥啊！除咗 buffet 之外咧，船上面仲有3間嘅 fine dine 啦，佢哋咧嘅食物係一模一樣嘅。咁 cruise day 就有午餐啦，然後每一晚都有特別嘅晚餐嘅。咁成個船程咧，第2晚同第4晚咧就係 full moon night 嚟㗎，所以見到啲人都着靚靚，然之後嚟食嘢㗎。啊，呢個小寶好大嚿啊！請你食一嚿啊，你啊！阿琪唔係好中意食魚嘅，因為所以佢又覺得麻麻地，我又覺得煎得幾香，啲肉地係實淨嘅，所以係幾好食。我係咪上錯咗海盜船啊？點解啲嘢食冇味嘅？食下甜品先。蒸水蛋，好脆啊！佢個面嗰個糖菜定有。今日船上面嘅第4晚，有 surf and turf。終於都食到魚以外嘅嘢啦！呢個係都係鴨啊，好味。不過都係好細咯，繼續好細。你而家呢個 moment 最想食嘅係咩啊？係咪咕嚕肉啊？唔係，而家想食日高嗰個韭菜炒樹幹。Full Moon Night 咧，侍應就會幫你剝埋龍蝦同埋煎牛扒啦，同埋又係甜品啊，好多甜品啊，食到嘔啦，爆血管啊！洋葱湯，洋葱湯，洋葱湯。沙蛋湯，沙蛋湯，沙蛋湯，死肥仔，死肥仔，死肥仔。我諗我揾到呢個世界上最好食嘅雪花啦！俾人鬧我都要講㗎啦。由於我哋買 package 嘅關係冇理由蝕俾佢噶嘛，所以我哋到 O'Malley's 第一間係需要付費嘅餐廳，不過我哋 package 包咗咧就唔需要啦。而家時間係5點24分，呢餐我都唔知叫乜鬼啦，下午茶、夜晚飯。我哋今日要食2餐，主要係因為我哋本身8點 book 咗1餐，而我哋本身個 package 係包咗4餐，我哋為咗唔蝕俾佢咧，我哋而家5點食一餐晚餐，8點食一餐晚餐。滿滿的洋葱，我覺得呢間嘢咧暫時未食
食物咧，唯一投訴咧係佢冇電視睇波嘅咯。係咯，因為而家係英格蘭踢緊墨西哥，跟住我哋要自己喺度開。我哋呢個係嗰啲。冇講。咁但係你身為一間 Irish pub， 你要有波睇好基本，我覺得真心。辣雞翼，未必好辣啫，白人嘢辣嘅有限啦。Fish and chips， 但係點解有啲 mushy piece 係冇 mush 過嘅？喂，好英國啊！呢餐仲要坐喺度睇波。學阿 Ken 話齋，梗冇蝕俾佢啦，所以我哋嚟到第二間 package 包嘅餐廳，總共包4餐嘅。暫時呢餐係第3餐，其實都係正常份。我真係好飽啊，因為運動量唔係好多我哋呢幾日都。呢間 steamer 咧就專係食海鮮嘅，但係海鮮種類都唔係特別多。阿拉斯加咧本身已經好出名食海鮮㗎啦，所以我哋唔另外加錢食蟹腳嚕。有狗啊！屙唔到屎啊！所以要食菜啊，瘋狂食菜啊！呢位 Albert 係我哋船上面遇過最 nice 嘅侍應。今日嘅第3步驟。呢個好香啊！阿 Ken 生日點可以求其食？今日我哋嚟到呢間叫做 Crown Grill， 呢間係我哋唯一喺船上面額外俾錢食嘅餐廳。今日阿 Ken 生日啦，大家樓下瘋狂轟炸生日快樂，唔該。已經過咗啦。恭祝你福壽生日快樂！有種去咗1930年代嘅紐約嘅扒室嘅感覺。Yeah, we do. Yeah， 果然高級餐廳，連個包都 fancy 嗰人。唔係第一次食呢個牛肉塔塔，好少可以咁鮮，仲有龍蝦湯。好食啊！個香味嚟自呢啲啊，個魚子醬啊，因為有料喎。我想講啲觀眾會覺得我哋好似冇食過好嘢，我哋係真係冇食過好嘢㗎。冇乜食過好嘢，我真係大鄉里出城。幾時羊架？幾時牛扒？好恨食牛扒好耐啦。哇！真係靚仔喎，哇！粉紅色，勁香勁 juicy 啊！佢啲配菜咧都非常之好食，不過呢個唔係今餐嘅重點，個重點係喺呢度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。朱古力蛋糕第2個。Triple 啊！哇！呢個未搞掂，大佬。我呢個係 blueberry 真泥傾瀉，甜到嘔啊！我有啲心血管閉塞我 feel 到，大佬。呢度最近醫院係咪要翻岸㗎？除咗正式餐廳之外呢，我哋基本上都係食㗎啦。咁有呢間24小時嘅咖啡室啦，仲有啲蛋糕仔可以攞嘅。好好食喎！頭先有個非洲姐姐仔，好得意啊！你問我幾時有得睇啊？你條片喺邊度有？1個禮拜先出啊！我想同你講，我哋對上一條片係2個月前。我覺得免費嗰啲就咁攞嗰啲好食過，暫時啊好食過餐廳嗰啲。我覺得佢啲嘢唔夠鹹，同埋好細。好西式佢先，係即係唔係人好細。How many pizzas do you make every day? Just two. 啊 Just two. Just two? Too many. Oh, too many. Day 2嘅第1餐。唔使錢嘅。唔使剪。啲雪糕口味好吸引。有 pistachio 啊 ，mint 喎，係咯，真係有啲。呢度阿福卡度咁樣喎，大佬。400幾蚊嘅 package 點可以少得有 room service？成個嘢全部唔使錢啊！但其實係俾咗啫，已經包咗，因為包咗喺個 package。哇！影到我着大象夫婦啊！阿 Ken 喺 room service 閂之前即刻撳咗個嗌咗嘢食，而家好多嘢食。佢已經刪咗㗎啦，其實。嚇！真係㗎？我夾硬撳到 order 到啫。厲害！郵輪嘅其中一個好處可以揸住杯酒周圍走嚟走去。酒精自由。同埋我哋買咗個 package，所以我哋每日有15杯，一杯。一杯。大家認住呢幾個係賣 Circle Can 嘅靚仔先，因為呢條片都會見到佢哋幾次嘅。好，我哋翻嚟講下啲 entertainment 類嘅嘢先。咁每晚7點到9點，頭先都有講啦，就係有大 show 睇嘅，幾乎每晚咧都係坐爆嘅。咁分別係有歌舞 show 啦、雜耍 show 啦，同埋有魔術 show 啦，仲有一個係歌舞魔術雜耍 show 嘅。另外呢個中庭亦都係好多 event 發生嘅地方。佢啲杯係咪最後一次過先喺樓頂嗰
喺度淋啲酒上落去嘅，咁咪即係幫人哋洗晒啲杯咯。咁如果我飲最底嗰啲咪好污糟咯。咁我哋一嘢搶咗最頂嗰杯嚟飲先，希望佢唔好好似我啲手殘黨啦。如果唔係，我會一嘢全部冧晒。我哋上咗船2日咧，我而家 keep 住有時會 feel 到啲噏噏地，少少好震啊！呢個樓梯而家。突擊測驗，加拿大哥哥點唱？呢個係船長，咁邊個開緊船呢？ 4, 3, 2, 1。少女愉快地同遊樂園。聽唔聽到啊？呢個就係 Silent Disco 啦，聽唔到聲啊！我直情做咗呢個世界上最尷尬嘅嘢。佢竟然叫我喐隔離嗰對。係係啊，我都唔知點解我會咁做咯。但係佢哋好勁咯，其實。唔係，但係你好少做啲咁嘅行為。我知，好驚啊！你睇下幾多人？呢個係船上面最治愈嘅 moment，唔係因為有狗仔睇，原因係因為嗰啲小朋友以為做1個鐘去排隊就可以摸，但係唔可以啊！然後呢個就係最中意嘅環節 ，Spotlight Karaoke。呢個叫做卡拉 OK roulette，即係你完全唔知咩歌嘅，跟住就上去，就去揀歌俾你唱。我而家係排隊啊，各位。Well look song is baby. 如果呢一段唔中版權嘅話咧，就真係只能夠證明佢唱得非常之難聽啦，知佢咩料咧？我到而家都唔明呢幾個靚仔點解咁派，其實我唔識佢哋嘅大佬，好似我識嘅啫。好 high 啊！我想講啲人全部都好開心啊，係咪啊？係啊。馬來亞春風，綠野景致耀眼，夜雪啊，有啲核突呢個畫面。佢終於都享受到泳池啦，仲要平時係好多人浸，而家得佢一個咋。因為平時太多人咧，主要係知有冇料啦，係啊好多 small talk 啊，要繼續喺度同性習慣人喺度 small talk，而家唔使啦，而家獨享呢個好嘢。浸腳池，成功說服咗阿 Ken 都嚟埋浸，好舒服。好舒服。我唔想翻去啊！你唔想翻房定咩啊？我唔想翻溫哥華。咁唯有派你嚟船呢度翻工。好啊，打開先。各位介紹翻啊，船上面最悶嘅地方啊，你以為係啲咩讀書會嗰啲嘛？唔係啊，係個 club 啊！你睇下悶到嘔啊！最 high 咧已經喺呢個哥哥仔咧喺度跳到黐咗線咁樣噶啦。終於明明係有音樂啦，但我感覺係 silence 過 silence disco 啊！好，另一邊廂我哋睇睇棟篤笑嗰邊嘅情況先。 Who's in love? Where's my love? This guy had both hands up. 啊哈哈哈！其實好多都聽唔明嘅，因為好笑啊鬼佬族。係啊。希仔咧係上過遊輪啦，佢就話喺架船上面可以試下揾啲鴨仔啦。我哋揾到啦，不成文規定嚟㗎，即係船上嘅擺啲鴨仔。係100隻入邊嘅第27隻啊！重點係我仲揾到另外一隻啊！你呢邊咧？仲有啊？Oh Canada！你識得嗰一句就唔好再唱啦，收皮啦。嗱，我哋睇一睇船上面咁啱過特別節日，例如 Canada Day 係點樣嘅先。因為咧今日係 Canada Day 加拿大國慶，所以咧周圍3間餐廳都係有呢個 Canada Day 嘅嘢食。但係餐單其實基本上係一模一樣，只不過每日都有唔一樣。哇！眨下眼就變咗美國國慶啲嘢啦，大家覺得黏唔黏呢？啲職員好鬼快手啊！早2日仲係 Canada Day， 而家已經變晒做美國嘢啦，即刻。佢哋咧好多都係自發黐裝飾嘅。America！喂，大家葉師傅冇亂嚟先，唔識冇亂嚟。聽翻人哋正版唱嘅咪幾好咯？係咪因為美加交惡，所以啲加拿大人唔想嚟美國呢度？因為明顯少人好多。好
buffet 裝飾轉晒美國嘢唔使講啦，嘢食都即刻變晒做美國 theme 嘅。而我哋當時喺船上面最重頭戲嘅就係睇世界盃啦，冇錯啦，因為我哋喺世界盃期間上船啦，所以基本上每一日嗰啲都有世界盃睇㗎。而家天氣好好啊，我哋喺晒呢度甲板睇波，睇佢至愛嘅 Kylian Mbappé 啊，入咗一球啦，你開心啦？開心。又入多球啦，黐線！我威風唔到咁耐啦，而家大家已經知道決賽結果係咩啦，咁所以我都唔多講啦。咁但係都冇咗嗰陣時咧，啲人落雨都要喺甲板度睇世界盃嘅心情嘅。巴比魯禁區幾特別嘅，因為大家都會自然就聚集咗喺泳池隔離咧，就睇呢個世界盃。其實你冇咩好做啊嘛，船有時。咁你啱啱好嗰啲鐘數去睇波，其實幾啱。係啊，佢啱好嗰啲鐘數就係好啲好 family 嘅嘢，咁我哋又唔會去同啲小朋友玩啦，咁所以我哋就係咯。嚟啊！黑哨黑哨。同啲多美國人睇波嘅唔好處咧，就係佢哋多數撐嘅隊唔係我哋中意嘅隊。我唔夠膽嗌。加油啊，英林！知唔知呢場波有咩特別啊？冇錯啊，就係大家期待已久加拿大被淘汰賽事。Oh my god！ 3-0啊！冇眼睇啊！啲人走啦，開始走啦！哇，唔播添啊，停咗！哇，即刻走啊！啲人真係全部散場。被淘汰係唔緊要㗎，至少有品，大家睇下冇品嘅示範。咩叫你入到咩球波，大佬？其實美加嘅人咧係唔係好睇足球嘅？只要一唔關美國加拿大事嘅波咧，佢哋係唔睇嘅。即使大戰如今朝嘅西班牙對葡萄牙咧，佢哋都係唔 care 嘅。但係只要一關事係美國嘅波咧，譬如而家下晝嘅美國對比利時，大家可以睇下幾咁墟冚。就係要呢啲啫嘛，甲板睇波最高享受啊，簡直係。而家全世界都可以走啦，因為美國4-1落敗。再見。哦，美國輸波，啲人大家啲頹廢樣陰功咯。呢度玩得好開心。我哋見證美加墨輸波啊，3個主辦國都輸波啊，都淘汰咗啦而家啲情緒。估佢哋冇心機主辦㗎啦而家。而家 hea 搞啊而家。hea 搞。有冇人一樣同阿 Ken 係麥巴比嘅狂熱 fans？ 唔係發哥喎，係麥巴比啫喎。接住落嚟就要介紹一下我哋瞓足7日嘅房間啦。呢間房咧雖然係內艙房啦，冇海景睇，唔係話特別大，但係個廁所咧係特別安全嘅，因為基本上咧你係冇可能喺呢度撲低嘅。同埋咧，我哋咧要介紹一下呢一間房最厲害嘅一件事。各位，我想講咧，呢張床咧真係好變態，因為我哋咧基本上咧冇一日咧係可以準時起到身嘅原因係咁。呢張床咧，只要一瞓落去咧，幾乎就瞓着㗎啦。同埋我從來未試過可以連續7日都唔發夢嘅。喂，聽日 set 幾點鐘瞓覺啊？7點好唔好啊？呢張床真係好舒服啊！最終冇 set 到㗎。就係咁啦，我哋每日都係咁啊！你睇完而家又瞓着啊你？我都有啲想。我想講咧，我哋當初咧上呢架船嘅時候咧，佢要我哋影張相嘅，即係佢話喺嗰個 profile 影張相啦，就係 for 啲員工認得你，因為你可能叫嘢食嘅時候，佢哋會過嚟咁樣啦。跟住嗱，我要澄清同大家講聲，我哋係凌晨3點到4點影呢一張相嘅。跟住我唔知點解咧，周圍都可以見到啦，勁醜樣奸犯咁樣咯，我真係頂唔順啊，好醜樣啊！唔係房都算啦。係出咗去咧，要撳嗰啲水牌，佢係會見到呢個樣嘅。我都好想喊。可唔可以換咗佢㗎？又話上到船唔使做家頭細務嘅，點解都係要洗衫啊？洗衫咪喺翻自己嗰層房嗰層咧，就已經有一間洗衫房㗎。唔似喺度做啊！呢個垃圾袋我琴日特登問姐姐攞嘅。因為你要洗衫嘅時候，佢先可以呃到你錢啊嘛！你睇下幾貴，一個咁嘅洗衣粉要成2個幾。喺船上面大忌，千祈唔好唔記得攞嗰個 medallion。我哋係趕住兩個一齊衝咗出嚟，跟住一出嚟嗰個醒起冇攞到。跟住因為咁而家都趕唔切去餐廳。食飯又趕唔切，問嘢又趕唔切。仲有嗰個餐廳係要俾錢，我哋有機會係入唔到去。我諗遲5分鐘俾嘅。
但係唔可以太耐咯。仲有10分鐘咧就係阿強嘅生日啦，所以咧而家我要扮我去攞筆畫聽日早餐。其實我諗住咧睇下可唔可以拗到個蛋糕翻嚟房度慶祝下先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哦，冇蠟燭，但係都照吹下。好，呢個 trip 咧都叫做正式嚟到尾聲啦。咁我哋嚟緊仲有一條片咧，其實係會講阿拉斯加究竟有咩玩嘅。咁我哋呢條片咧主要就係講下隻船有啲咩玩，同埋究竟開估係幾多錢啊？其實冇大家想象中咁貴嘅，每人咧只不過係950蚊加字啫。當然未計要升級買 WiFi 啊、買嘢食 package 嗰啲啦。但係我相信咧，如果唔係大家仲要好似我哋咁喺船度做嘢啊，係真係正式享受嘅話咧，其實你哋可以唔買呢個 package 嘅。再加佢已經包晒所有嘅食物啊，所有嘅玩意啦。咁大家都知道，如果你去旅行嘅話咧，基本上呢個價錢咧係包唔到你所有嘅住宿啊、使費啊，或者係機票嘅。好多謝大家睇到呢一度啦，我呢條片咧差唔多到尾聲啦，下一條阿拉斯加片再見啦。最後咧都好多謝呢幾位小朋友啊，係咁幫我哋喺船上面西好騎咁樣嗌，幫佢宣傳咗好多啊。係啊，最後呢幾個僆仔咧送首 firework 俾大家啦，希望大家睇得開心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